我咧寫一本小説叫《解咒師》，上集就講到咧，以諾暈低咗，一暈果然又發咗第二個夢。喺個夢裏邊咧，佢就置身咗喺一個好大好大嘅平原啦。咁佢就嘟一聲就企咗喺中間，然後就發現咧兩邊人咧，即係好似我哋傳說之中咧見睇電影嗰啲黑社會咁咧，兩幫人企晒喺度，但係嗰啲唔係普通人。佢哋全部啲樣咧都係半人半野獸啊，或者半人半昆蟲啊咁樣，全部都係混種人嚟嘅。咁然後兩幫人就好明顯諗住開戰㗎啦。突然間中間就彈咗個傻仔咁樣企喺度，於是忍唔住就問佢：喂，你叫咩名？然後以諾就話：我叫以諾咯。仲有咧？我係男仔咯。嘿，已經好嬲㗎啦！你究竟想點啊？佢諗唔到啊！最後就講咗甜筒輝嘅至理名句啦。一聽完，大家都嬲到不得了，就諗住一把刀就斬落以諾個頭度。點不知咧，就一斬落去嘅時候咧，個時間咧好似慢咗落嚟。以諾係睇住把刀咁樣哇嘅時候咧，竟然喺心裏邊咧聽到一把聲音同佢講嘢喎。以諾唔使驚，你就係1800年嚟喺預言中提及嘅天選之人。你已經被我揀選，成為垃圾山有史以嚟最強大嘅解咒師。你去為佢哋解咒啦！一聽完呢一句解咒啦，其實以諾都唔明咩叫解咒，但係都好似心血來潮，完全明白晒咁樣。於是就一掌打落個地度，跟住就講咗一句説話。嗰句説話就係：我奉救贖者之名為你哋解咒。跟住一掌打落去，成個光，好似啲電影啲特技片，